你理想中嘅家係承載生活嘅容器，定係獨一無二嘅藝術？嚴選一線品牌，源頭工廠直發，專業施工團隊全程把控，每一道工序都精益求精。從量房設計到整裝交付，告別兩地奔波裝修嘅噩夢，5000個家庭嘅共同選擇，讓每個家都成為值得收藏嘅作品。專屬服務熱線63684447。裝修開箱實拍分享 ，Hello 大家好，我係中居地產天娜。今日咧就帶大家嚟到咗珠海斗門片區嘅恒裕江三匯啦，帶大家開箱一套98方3房精裝修嘅單位。咁呢套單位咧就係由我哋公司 Chris 啦去做一個主案設計嘅。咁而呢套單位咧，佢嘅一個設計亮點咧就係運用咗留白嘅設計手法啦，去令到整體嘅空間放大喎。咁究竟現場係做到點嘅樣呢？ Chris 依家咧就喺單位等緊我哋，唔講咁多，即刻帶大家上去睇睇。好啦，咁我哋依家咧就上到業主屋企啦，先從入戶玄關開始同大家介紹啦。咁大家嚟到我哋單位入邊啦，咁第一個就係我哋見到嘅入戶玄關。咁呢個入戶玄關咧，其實大家會睇到其實會窄少少嘅呢個位置。係啦，咁我會見到鞋櫃呢個位咧，咁佢就不同於常規啦。咁佢其實係一個比較薄身嘅一個設計嘅。呢度有幾？我正想講呢度幾深啊？20公分。20公分點放鞋啊？咁大家會睇到，因為咁點解會做20公分咧？係因為我哋物業交付嘅即係交付嘅時候咧，咁其實佢成個現場嘅工程條件，你會見到佢已經到門框呢個邊咧，其實就得翻差唔多21 cm 到22 cm。我哋冇可能做得出嚟嘅。係啦，咁一定唔會話去踩住嗰個框或者係貼到個框，咁我哋可能就會按翻最薄身嘅一個鞋櫃位置去做呢個鞋櫃嘅。咁20公分咧，咁當然啦，正常平放就一定放唔到噶啦。咁會點放咧？咁大家都會睇到，其實係一種斜放，即係翻蓋跟住斜放啲鞋，再擒翻上去一種形式。咁如果做斜放嘅話，可能都要考慮翻呢個高度。冇錯，呢個高度咧，其實你要吻合翻你依家我哋即係鞋個長度啦，我哋講係啦。咁大概呢個位置都去到35公分嘅。OK， 因為你有時有啲男士鞋咧比較大隻。係啦，冇錯，你睇而家男士鞋其實已經有啲少少超出少少嘅。啱啱好，但係 cut 得到。冇錯。但係我仲想問一樣嘢嘅，點解唔做滿呢個牆身咧？兩個原因啦。第一個原因你其實會睇到，因為真係個空間感嘅問題，所以我哋就唔好將所有嘢都做得咁滿，咁適當咁留白，我覺得係空間上就比較舒服。而且你會睇翻我哋，因為跟翻現場嘅呢個條件啦，有個天花嘅一個完成面喺呢個位。所以做翻平佢係啦，跟翻呢個元素，佢哋去做翻平佢，咁樣你會從視覺上睇咧，佢就比較完整性嘅。明，同埋出到嚟呢度都舒服啲，因為呢度本身呢個牆同呢個牆佢就唔係一個係啦，冇錯，佢就唔係一個即係一條線上面嘅。而且我哋仲要考慮翻呢個位置嘅一個樓宇對講機啦。咁如果正常，如果我哋將成個櫃做出嚟之後咧，咁呢個樓宇對講機一係就做喺呢個入邊中空位，係啦，咁可能就用嘅時候就冇咁好用啦。第二樣嘢就係如果當你要移位去呢邊嘅時候咧，呢條線其實係比較難駁嘅。即係呢啲線好難駁嘅。係啦，冇錯。所以通常呢啲位置係咪都建議唔好話太大嘅改動？即係如果你唔係非必要一定要改嘅話咧，我哋建議唔改。係啦。除非你話淨係可能做一個壁龕呢一度。冇錯，冇錯。明白。好。咁入到嚟，哇！呢個戶型我哋一直都未講，其實幾大面積？呢個戶型係98嘅一個方數嘅一個面積嚟嘅。98方？係啦，98方。咁其實睇佢係一個南北通嘅一個戶型啦。哇！個景好靚啊，嗰邊好開闊啊，而且咧呢個雖然話係98方嘅建築面積，但係可能喺設計上面，我見到呢套單位嘅風格咧，其實留白點係比較多㗎。冇錯，我哋其實就比較偏向於即係生活，即係唔係攞嚟做展示，係真係偏生活。咁我一直覺得係淺色調白色嘅嘢係永恆經典嘅。咁再搭翻少少我哋呢啲即係胡桃木啦，咁可能就會偏即係輕意色少少咯。咁輕意色，因為我覺得咧意色咧佢最大一個亮點嘅，同埋佢最大嘅一個着重點嘅色系咧，其實就係一個深嘅胡桃木。係啦，冇錯，即係佢會比較暖啦。OK，好，呢邊就雙陽台啦，我哋先介紹餐廳位置。餐廳位置嘅話咧，咁大家會見到就係我哋一個賭台啦。咁呢個賭台其實係一個即係好可以抽拉式嘅一個賭台嚟嘅。伸縮餐台。係啦，伸縮型嘅。賭台、餐台一體。冇錯。咁我哋都會配翻我哋一啲嘅內嵌嘅一啲導軌插座啦。軌道插座呢種軌道插座都可以做內嵌嘅。係啊，冇錯。其實就係開翻個窿之後再嵌翻插入去。係啦，冇錯。我想問下 Chris 咧，呢隻材質係咩材質？個手感幾舒服？佢係凍石嚟嘅，但係咧就係仿凍石紋嘅一種人造石。即係人造石，但係佢即係啲紋路就係一啲仿凍石咯，係啦，仿凍石咯。明白。
咁我睇翻我哋去翻島頭呢邊咧，咁大家都會睇到我哋會放翻啲做翻啲好似呢啲抽拉式少少嘅，咁我哋會放翻我哋啲微波爐啊，或者係我啲煮飯嘅一啲設備啦。其實咧，我覺得做呢啲島台式嘅餐台設計幾好嘅，因為咧我覺得係比較適合一啲買咗精裝單位嘅客戶。因為廚房入邊嘅話咧，你拆咗佢去為咗呢啲微波爐呢啲位置，其實我又覺得太浪費。冇錯。第二咧就係你可以增加多一啲，例如我哋嘅台面操作空間啊，或者多啲儲物。而且我覺得佢成個趣味性都好好啊，幾有趣味啊！呢種嘅話，其實我見好多嘅一啲資料係可以做喺我哋廚房入邊嘅，係咪啊？其實你可以放翻廚房，亦都可以放翻喺我哋嘅島台，咁都係好多方式嘅。但係你會睇到，因為我哋呢個餐廳啦，其實你會缺少咗一個元素係餐邊櫃嘅。哦，係喎。我哋依家因為你太窄啦。即係佢嘅空間咧，因為我哋其實會喺圖紙前期嘅設計階段咧，其實我哋已經知道，好似我哋放咗張島台之後，跟住房裏面放開我哋嘅座位啦，咁其實已經基本上就冇一個位置可以去行入。走動。即係走動可能都會問碎少少，所以如果你再加個餐邊櫃咧，咁你可能真係行唔到人啦。咁我想問一樣嘢啦，你啱啱 Chris 你講到一個前期嘅一個初步平面方案啦，其實我哋嘅一個裝修流程咧喺前期當然都會為大家出一個平面方案。我亦真係有客戶問過我一個問題，佢話 Tina， 你哋喺出前期初步平面方案嘅時候，你唔知道我啲家私係幾大嘅尺寸，你哋放咗家私落去，其實嗰個尺寸究竟係咪標準？係標準嘅，我哋會即係至少係我哋嘅方案入邊咧，我哋放到嘅所有嘅 sofa。同埋我哋嘅電視櫃啦、sofa 啦，跟住可能我哋啲島台啦，甚至乎係你而家房間嘅啲床體啦，咁我哋都會根據翻依家即係最標準嘅一個尺寸去放嘅。當然，如果你有特別要求，咁我哋可能到時再走一走，即係做一啲定制或者啲飛標。咁我哋而家按照呢啲位置咧，全部都係按到依家即係人體工學最符合標準嘅一個尺寸去做嘅。即係初步方案嘅時候。冇錯，係啦。Chris 就幫我解答咗呢個問題啦。咁當然我哋而家冇開呢個餐邊櫃之後，咁佢一定係捨棄咗某啲功能，但係咧咁我哋都唔想話成面牆即係會比較白牆咁留白就太多啦。咁我哋可能簡簡單單做翻一啲呢啲胡桃木式嘅層架櫃啦，咁放翻啲裝飾物同埋掛畫咧，其實成個感覺出嚟就好 free 嘅，好舒服嘅。所以咧，我覺得其實留白唔係一個唔好嘅點。留白再去適當加啲裝飾咧，我覺得整體出到嚟嘅嗰個感覺咧係會更加舒服啊！因為對我嚟講，留白對我嚟講係充滿咗無限嘅可能。貫徹咗一句咧，就叫做 less is more 咯。係，冇錯。好，咁我哋睇睇生活露台有冇改動啊？生活露台就冇去任何改動嘅。好，明白。島台啱啱講漏咗一個功能嚇，嗰邊咧其實可以做一啲可能放一啲小嘅家電喺入邊去配一啲插蘇位啊。呢邊咧就可以做一啲儲物空間。冇錯，呢個就係普通嘅一個即係我哋平開門嘅一個儲物櫃啦。OK， 我哋再帶大家睇睇客廳。客廳同樣，我覺得佢嘅留白面都好多嘅，但係即係喺沙發後邊呢面牆咧，簡簡單單去掛兩幅畫喺度咧，整體出到嚟嘅嗰個氛圍感完全唔一樣。冇錯，因為其實我都睇翻呢個位置嘅一個工程條件啦。咁其實係設計階段嘅時候咧，我都嘗試過即係用翻我哋啲牆板啊，其實去做嘅。但係我做牆板嘅時候，我會發現其實好似你見到嗰走廊嗰啲上面，其實個天花佢有一上面啲梁位，係啦，有少少啲咁嘅梁位咧。如果你真正用牆板去做嘅時候，其實佢會可能從一個加分嘅嘢變成一個我覺得係減分嘅嘢。所以我索性即係大家即係啱啱嗰句啦，留白。咁我就將大面積嘅留白，但係當然佢唔係完全留白。我哋嘅所有嘅油漆色咧，其實係即係偏暖白少少。調咗色嘅，係啦，冇錯。其實認真睇，唔知鏡頭睇唔睇到咧？天花係原本嘅嗰個白色係嘛？係啦，天花就係白色嘅。當然我哋都重新油過。都重新油。咁但係牆身係有少少唔同嘅。係，佢會偏暖少少，係菱花白嚟嘅。因為咧好多開發商幾乎啦，我覺得嚇100%嘅開發商交標嘅嗰個乳膠漆顏色咧，都係慘白嘅嗰隻純白嘅乳膠漆。冇錯。咁但係如果雖然講嗰句嚇留白係 OK 嘅，但係如果留嗰隻咧，我又覺得。成間即係大家唔好留到咁白咯，係太冷啦。即係留白，我哋從字面意思嚟講咧，就即係唔係話顏色上嘅留白，係空間上可能會指物品，可能會指顏色嘅一個留白。OK， 好。
咁呢邊就係配咗一張電動沙發啦，相信係功能性梳化。呢個品牌咧應該大家都有聽過，芝華士嘅係啦。阿 Lisa，咁嚟介紹一下電視背景牆啦。呢個電視背景牆嘅話咧，其實都係簡簡單單，但我又覺得佢幾靚。咁我哋都係講翻，即係從小即係多啦。咁你會睇到其實我哋就簡單咁做開一個牆板嘅，即係背面係一個木色，咁前面用翻一啲暖白色嘅一種，有一個即係前後嘅錯位感啦。因為你藏咗燈帶。係啦，咁就通過燈光同埋呢個材料本身顏色去做一個氛圍。但係 Chris，我留意到咧，你個電視係同傳統嘅唔同，因為呢種咧我哋做得比較多啦，即係做一個木框打底，然之後咧就做乳膠漆啦。咁但係咧平時都係電視會做一個壁龕嘅形式啊嘛，你呢個反而突出嚟，點解咧？有幾個原因嘅。第一個原因咧就係如果你要做嗰啲壁龕咧，咁其實你成個呢個打底咧，佢會做得好厚身，係啊，比較厚，大概都要去到差唔多12公分，咁相當於其實你會可能做埋個櫃都得啦已經。但係我哋而家做過呢個厚度咧，其實佢只係一個以裝飾為主，就唔係以儲物功能為主。因為其實我想增加成個即係視覺感啦，個空間嘅一個延展性嘅。係啊，因為啱啱真係咧，大家喺影片入邊覺唔覺98方呢個廳好大？係啊，好大嘅呢個位置。而且講真下，芝華士嘅沙發我一直都話咧，佢唔係一啲輕型嘅沙發嚟嘅，已經功能性嘅沙發咧，其實佢顯得係比較笨重嘅。但係喺呢個面積嚟講，呢個廳放咗張咁笨重嘅一張沙發之後咧，個空間都仲係咁足。係啊，因為咁我哋講嘅就係其實有從好多嘅細節上面去弱化呢樣嘢，顏色啦，同埋呢啲即係呢啲小心思啦，即係唔好話將成個電視牆做厚佢。咁當然第二個原因咧就係我哋而家見到呢個電視機，咁你依家係個75吋嘅一個 size 嚟嘅。咁我哋嘅業主朋友咧，咁佢就話：我想希望呢個位置有一啲即係可變性。即係未來咧，因為佢會係啲即係音響嘅發燒友啦。睇得出係啦，冇錯。咁其實佢到時我會唔會話我睇耐咗之後，我想轉個大嘅電視機，甚至乎我換個細啲嘅電視機，會唔會有呢個可能咧？佢會有嘅。但係做咗壁龕就唔得啦。你做咗壁龕之後咧，佢係 fit size 嚟㗎嘛。咁到時框死咗你嘅尺寸。框死咗，係啦。所以咧，我哋就冇去做呢個壁龕嘅形式。但係咧，我哋其實會有少少嘅思路。你會睇翻我哋嘅後部分，你會見到佢個支架嘅。但係個支架咧係一個內嵌嘅一個形式，挖咗個窿喺個電視後邊。係啦，冇錯，因為大家會發現咧，咁電視機掛牆一定有個支架㗎嘛。冇錯。支架其實佢自己都有個厚度。咁我哋係將嗰個支架嘅厚度藏咗入去。即係其實佢都係一個壁龕嘅形式，只不過我哋係唔係藏電視機，係藏嗰個支架。咁樣嘅話，你個電視就唔會太外露。係啦，即係好似貼邊咁咯，貼住個牆咁咯。甚至乎咧，依家好多電視咧，其實越出越先進啦。例如我哋嘅壁畫電視。壁紙電視係都好薄。4公分。係啊，所以我覺得呢種設計，我覺得都可以去參考一下，我覺得唔錯嘅。即係唔使話將所有嘅嘢都框死咗，因為電器咧，佢畢竟更新換代得太快啦。你可能今年呢個型號，下一年你就冇㗎啦。而且依家壁紙電視佢嘅價錢相對嚟講都係比較貴，但係呢種咁樣嘅做法咧，你就可以滿足到我有類似壁紙電視嘅效果，但係又唔需要花費太多嘅資金。Chris， 我想問咧，呢個電視櫃其實係一個成品定定製㗎？佢係一個成品櫃嚟嘅。成品櫃，咁我哋平時咧做電視嘅時候咧，個背景牆我哋咪會埋條50管，然之後再穿線嘅。如果一個成品櫃可以滿足得到嗎？滿足到㗎。其實我哋而家你見到條50管同埋啲蘇位咧，其實都係而家係下部分嘅。喺下邊嘅。係啦，咁我哋而家只係通過咗佢個成品櫃嚟咗之後，佢後面本身就已經自帶有個窿嘅，咁我只需要接翻出嚟就得㗎啦。但係我哋自己如果做裝修啫，前期我哋都係一樣要埋翻落去。係啊，冇錯。其實你而家睇唔到啲蘇位，就係因為佢全部都喺翻喺下邊。明白。咁同埋點解唔做定製櫃咧？其實我已經係睇得出嘅，因為佢音響發燒。係啦，而且都係我哋講嘅，即係可創造性啦，未來可以再靈活性更加多。係啦。OK，咁我哋依家行出去個露台度咧，因為呢個係景觀露台啦，就係做咗一個通鋪風窗嘅一個處理啦。咁因為咧恒裕江山會我有了解過，佢呢啲磚咧好貴嘅，其實。都幾貴啊，好似係啊，呢個係天然嘅一個大理石嚟㗎，嗰陣時大理石紋咯，大理石紋嘅一個磚，所以嗰陣時我冇記錯，因為之前有業主做裝修啦，咁然之後揾翻物業去買咧都好貴。好貴。咁我想問下咧，咁你哋當時咧拆呢個推拉門嘅時候，佢應該係咁啱卡咗喺中間呢個位置㗎？係啊，所以我當時但我見到你依家係一塊整磚。係啦，咁你見到呢一塊咧，其實真係一塊整磚嚟嘅。咁你而家見到入邊呢一塊咧，咁理論上都係一塊整磚。佢係整磚，但係咧我哋係連埋佢都拆埋。
因為當時咧，我哋大家知道一定係有個趟窗啦。冇錯，咁個趟門喺呢度係啦，佢咯。個軌道咧一定係坐喺中間嘅。係啊，我就冇記錯係啦喺呢個位置啊。所以咧，你坐喺中間嘅時候咧，呢一塊磚如果當時我哋係唔換嘅情況下，其實呢一塊磚，因為而家係米2噶嘛，咁如果你唔拆嘅話，可能呢度得米1，甚至係1米。哦。所以我哋為咗成個通鋪嘅呢個效果，即係唔會話有一塊特別細嘅，其他大嘅。咁我哋係將呢一邊呢啲都打埋。呢一塊打咗佢。呢一鋪，即係呢一片啦。係啦，呢一條線。所以你咁樣咧，即係因為依家業主係鋪咗個地氈啊。如果 keep 喺塊地氈，可能好清晰咁睇到佢，我哋嘅磚係直接連到嚟呢度，全部都係整塊磚。係。規格都係一樣。係。OK，呢個都係一個小細節，我覺得。係啊。咁仲有就係睇翻我哋呢個位置咁封個窗，咁我哋都有個即係我哋講家政櫃啦。係，我哋咁其實你會留意到我哋家政櫃，點解？我睇到啊。係啦。正常大家我哋做櫃又好，或者係做咩設計都好，可能我哋都會平齊㗎嘛。係啦，整數平齊嘅。但係點解咧？我都想問。因為點解突出嚟？首先啦，我哋會。一定係我哋呢個建築嘅條件啦，因為佢背後嘅位置咧本身就真係唔係好多嘅。咁我哋亦係啦，而且咧我哋前期我哋業主其實已經係提供咗啲電器嘅一個需求。咁我哋係將我哋而家啲掃地機械人嘅 size 咧係已經係好早之前就提前規劃咗㗎啦。咁當我哋你其實而家睇到都會比較敏熟。啱好啦，得翻少少個空位，因為佢仲要少少啲管道要行啊嘛。咁其實我哋度完條數之後，呢邊係突出嚟係大概5公分左右。即係呢個大家可能要去取捨，如果喺本身建築層面上面嘅話，要去睇下點樣取捨。當然啦，依家都有啲呢個算唔算超薄啦？算㗎啦，已經好薄㗎啦。咁可能嚟緊都會有一啲越嚟越即係越嚟越靚，可能越嚟越超薄嘅一啲款式啦，大家可以留意一下。但係如果大家裝修嘅前期咧，所有買嘅電器或者預計要買嘅話咧，將所有嘅尺寸都要提供俾我哋。咁我哋做定製櫃或者前期設計嘅時候咧，都可以將呢啲細節考慮埋入。因為掃地機械人咧係啲比較容易遺漏嘅，因為大家都可能知道，洗衣機、烘乾機就一定會有啦。但係掃地機械人咧有好多時就會遺漏咗呢樣嘢。冇錯。如果你後期再去加，我覺得好麻煩。好麻煩啊！因為你又冇上水又冇下水。咁到時你就可能被逼就要用翻啲即係手動。自己手動咯。係啦，自己去倒。咁就我覺得就唔係嗰回事啦，又要我手動。好，咁嚟睇翻呢度先，因為呢個咧係嗰個原本露台嘅天花。冇錯。依家好多客戶問咧，露台嘅天花通常設計上面要點樣搞啊？見得比較多嘅就係做木架山啦。3種咯，我即係大概我而家做嘅市面上比較多嘅。第一種就我哋講嘅就好似而家呢種叫石膏板嘅天花啦。咁我留翻一條我哋講嘅呢個窗簾盒啦。咁第二種可能用翻啲木飾面去黐嘅一種造型啦。木架山嗰啲。係啦。咁第三種就可能即係用翻啲鋁合金啊，或者係木嘅嗰啲即係長城板一啲飾面板去做，都係嘅一種方法。但係呢種嘅話咧，你依家呢套攤位你係做咗一個石膏板天花啦，係咪為咗呼應翻我哋客廳嘅呢個天花咧？係啊，咁其實都係想我哋成個天花咧都係乾淨少少，統一性。係，其實我哋而家做呢啲懸浮嘅天花，我嘅理念就係我之所以做過係因為我覺得佢乾淨。甚至乎你會見到上面啲燈咧，我都係用開好少嘅一啲燈具嘅，除咗部分嘅一啲特別地方照明，例如我哋嘅茶幾位啦，同埋我哋嘅餐台位啦，以及係我哋依家靠牆嘅呢啲壁畫或者係梳化位置。咁我會特登會有啲燈光去作為一個補充之餘咧，其實我就唔會再有其他嘅一啲補光嘅燈光。你講到我見到發現呢度係特別有一盞，係啦，有個燈係打住我哋嘅。係隔山燈打過去。係啦，冇錯。隔山燈可以轉角度。可以轉角度。因為我會覺得天面啲固定嘅燈咧唔會用太多，因為你嘅改變性就唔多啦。咁我會建議大家會用多啲，好似我哋見到啲落地嘅成品燈，去作為一個燈源嘅補充。咁我Chris，我想問，都係之前觀眾朋友會問嘅。我當然知道大家咧設計團隊係會幫我哋嘅業主朋友啦，去將我哋嘅燈光分佈設計亦都考慮埋啦。但係我有啲客真係成日問我無主燈夠唔夠光？依家你係白天啦，肯定係覺得夠光啦。其實你話去到夜晚咁樣嘅一個燈源足唔足夠咧？等陣我哋可以咧將我哋而家所有嘅呢啲遮光簾關晒佢，我哋再俾大家感受下。係啦，再俾大家感受下。因為呢度咧，大家見到其實無非就係一條軌道燈啦，加3個筒燈。然之後去做一個，呢3個筒燈係主光源啦，叫做其實唔係㗎，我而家你見到所有呢啲懸浮天花嘅呢啲燈，即係我哋講嘅內嵌燈咧，都唔叫主燈源，我覺得佢哋都係叫輔助燈源。咁佢真正嘅主燈源係咩咧？係我哋反燈槽嘅燈。反燈槽嘅燈。係呢個燈反而係我哋而家成個空間入邊嘅主燈源。
但係呢一陣間我哋直接閂晒啲窗簾，熄埋燈，俾係啦，大家感受下。睇一睇，其實感覺就會非常之，即係我哋唔係追求啲好明亮，我哋揾嘅係一種氛圍感，一種舒適感。同埋我覺得客廳咧最大嘅功臣係乜嘢咧？呢張地氈，因為咧恆如江山會咧，佢個地磚靚係靚，貴係貴嘅，但係佢比較花，我覺得。佢其實佢嘅花咧，因為佢唔係同一個紋路啊，係啦大家會見到咧。如果佢係順紋嘅話咧，仲還好。但係直紋有豎紋有斜紋，有斜紋有豎紋，咁可能係某種即係你唔放任何嘅軟裝上面嘅時候咧，會顯得可能會亂少少。但係當然我覺得係比較有藝術感啊，我係覺得係有。但係我覺得咧放咗地氈咧，可以令到整體性咧，即係空間放大之餘，真係舒適性都好重要啊！呢個所以我覺得呢個係客廳嘅第一大功臣。咁今日睇翻我哋呢個風窗呢個形式啦，咁你見到依家係一個紗簾加遮光簾嗰個形式。咁平時即係我哋業主都係聽音響啊、睇電影啊，所以我哋而家都加咗啲遮光簾喺個廳度。對於遮光嚟講，係啦，咁正常其實係一般我哋都要做翻一層紗簾就足夠啦。但係睇翻自己個人需求啦，我覺得。咁呢個佢嘅風窗方式咧，都係我哋見到一塊大嘅玻璃，同埋兩邊做翻個平開窗嗰個形式。咁呢個平開窗都係我哋而家即係做得比較多啊，即係嗰啲雙功能嘅，即係下緣嘅。展示一下啦，再可以咁樣平開嘅，然之後可以咁樣下沿嘅。係啦，但係點解我發覺佢冇裝紗窗喎？有啊，你會見到佢有個高清嘅一個捲網喺度嘅。哦，呢個係啦。哦。通常咧開紗窗咧，你都係要開咗先，然之後先關呢個。你關咗窗，你正常就唔會開呢個紗噶啦。呢個係高透網，係高清嘅一個捲網，高清捲網。但係平時咧，因為風窗本身佢係一個斷橋鋁啊嘛。平時我哋講嘅唔係話紗窗一體嘅咩？紗窗一體標配嘅嗰隻唔係呢隻㗎。平開嘅，佢嗰隻平開嗰隻。即係呢隻係屬於選配嘅。係。哦，好明白。咁客廳差唔多啦，我哋帶大家入去我哋嘅睡房區域，大家睇睇。好，咁我哋咧嚟到條走廊位置啦，其實就係一個傳統嘅樹廳戶型動靜分區嘅一個格局嚟嘅。咁入嚟第一間房先 ，Chris 介紹下。呢間房咧就係我哋業主嘅即係女啦嘅一間房嚟嘅。咁大家會睇到我哋而家所有嘅牆面，咁我哋做翻啲普通嘅白色嘅乳膠漆啦。但當然呢個係菱花白嚟嘅。咁同我哋係啦，同天花其實嗱呢個位置睇得比較明顯，有明顯嘅一個唔同嘅。咁我哋就做開個床 pan 加個懸浮嘅一個床頭櫃啦，同埋一個懸浮一個衣櫃嘅一個展示嘅。咁因為點解會係咁咧？因為大家會睇到我哋而家呢個空間咧，佢減開個飄窗位之後咧，其實個位置就真係唔係好多佔地面積。所以我哋將好多嘅一啲硬性嘅釘製櫃，我哋通過一啲留白嘅一個形式，去增加成個空間嘅一個氛圍性，所以做咗個圓空，同埋女女嘅話應該都唔會話經常翻嚟住，所以對於儲物空間嚟講都唔會話要求好大。但係做呢種設計之前，我哋都有單位做過嘅，我覺得幾好嘅其實。佢可以中間呢度到時放啲包包啊，放一啲展示嘅嘢啊，但係佢又唔會話令到做即係直接落地嗰啲櫃咁壓抑。因為呢度係真係我自己行入嚟，我都覺得有少少逼㗎。係啊。而且你會睇到我哋都做翻啲氛圍燈喺我哋嘅即係床 pan 度啦。咁其實呢一個點咧，大家可以睇翻，因為我哋而家有啲單位去做呢樣嘢嘅時候咧，佢哋冇去考慮到我哋而家買嘅呢張床嘅床 pan 高度，所以有好多嘅一啲單位會出現個情況係咩咧？即係你而家個床 pan 會高過你後邊嘅訂製嘅呢個位置嘅。呢個床 pan 高過呢個位。係啦，會成日會有呢個情況出現，所以呢個位置大家要去多注意下。前期規劃嘅時候，除咗電器嘅尺寸，仲有啲床體嘅闊度、長度以及佢嘅高度，其實都可以去整體即係其實裝修唔係話咁簡單咯，我覺得。即係考慮到所有嘅嘢係啦，硬裝、定製櫃、移動家私，其實三方面都係要相結合。係啦，將所有嘅嘢都要對接好。佢哋都係息息相關㗎嘛。冇錯，所以點解要揾設計師咧？呢個因為你會去把控㗎嘛。因為我見到其實呢個係食品床係咪？係。咁我見到你呢度咧床 pan 其實我哋做過好多嘅，但係我發現咧你喺床 pan 即係雖然簡簡單單嘅一塊床 pan 啦，冇做任何嘅軟包啦，但係你中間呢度凹一條槽。呢啲叫工藝縫咯，我哋叫。而且你個床 pan 亦都唔會壓住呢條槽喎。係啦，呢個就係因為我哋呢度真係爭少少都已經遮住，完全睇唔到啦。冇錯。所以我哋其實係做翻，即係我哋唔想成個床 pan 咁 dry 啦，揸塊板好似就顯到有啲即係好死板啦，就真係一塊板咁樣。比較呆啦，咁我哋可能就加翻一條即係工藝縫嘅形式，令到佢就有啲趣味性。係，同埋呢度加咗個簡約嘅吊燈。係啦，可以即係小吊燈。係啦。
我覺得幾好其實，因為好多客戶咧喺咁細嘅空間，可能喺初步溝通嘅時候就會話：我要唔要裝個飄窗利用埋咧做榻榻米咧？都有嘅。咁當然啦，我覺得做榻榻米有做榻榻米嘅好處。你做咗榻榻米，偷咗飄窗嘅位置咧，你呢度肯定係闊好多啦。但係可能有啲客戶佢會去諗一個點，如果係做喺榻榻米上面嘅床咧，瞓入邊嗰個人可能就會壓涼，俾條震咁樣擲住。係，所以大家呢啲細節咧都係要考慮清楚。以及我哋呢間房咧，我哋即係啱啱大家講到留白啦。咁除咗係空間上嘅呢啲物品留白，我哋顏色上咧都冇去到廳啲顏色咁深嘅。我哋啲木色即係呢個木色係唔一樣嘅。係啦，啲木色係因為會相對嚟講會淺，大概20%度。哇，仲有百分比㗎？即係呢個係我哋自己一個即係分享，係一個衡量啦。即係冇咁深，冇咁灰，我覺得係。係。溫柔啲。OK， 但係可以用到盡嘅，因為你將嗰個開關面板係做咗喺我哋嘅門板側邊。我覺得呢個幾好。跟住嚟到，哇！呢間房純正嘅一個電競房。你唔介紹我已經知道佢係間咩房啦。係啦。但係好酷好型，介紹一下。咁其實大家會睇到咁見到入到嚟，瞬間就好似換開個另外一個空間。冇錯。係啦，就好似一個好似好暗黑嘅一個專門即係充滿電競氣息嘅一個房間。肯定係男主人嘅一個秘密小天地，自己放鬆嘅一個空間。係啊，咁其實大家會睇到我哋嘅牆面都好大膽，用開啲好深嘅一個灰。但當然佢唔係純黑啊，佢係我哋講嘅即係純灰色嚟嘅。係，因為深灰色。電競房，我覺得點樣先稱之為電競房咧？唔係話放啲展示品啊，或者係放台電腦喺度就叫電競房。反而電競房嘅設計咧，係真係要有啲咁嘅燈光啊，燈光其實先係同埋佢嘅牆身啊、櫃體啊要相結合咯。咁大家會睇到呢個房間啦，咁佢係一個偏正方形嘅一個房間，大概開間係2.4米左右啦，即係可能2.3米乘2.4米咁樣。咁我哋係滿足咗一個原化一個即係電競台啦，我哋講書台啦。咁我哋仲做開一個好靚嘅一個fit 架嘅一個裝飾櫃嘅。咁大家會睇到依家咧，啲燈光其實係有一種係啊，即係七色咁嘅一個變化嘅模式。不停喺度變咯。係啊，當然佢係其實可以 set 嘅，我哋有個遙控，可以你想要紅色就調紅色，你想要黃色就調黃色。或者好似依家咁樣5顏6色。啊，都可以嘅。咁我哋因為而家喺度展示，咁我哋就調一個自動嘅一個模式。明，包括燈帶呢個天花係咪都係重新做㗎？全部都重新做嘅。因為呢間房係嗰個陽光房，係咪？係陽光房嚟。贈送一半面積，咁風窗都係我哋去做㗎啦。呢一個交付嘅時候係有風窗嘅，但係你會見到我哋而家呢啲100頁咧，我哋都用開啲唔同嘅材料，用翻啲金屬片嘅一種感覺去做。金屬色嘅。係啦，而且我哋都揀到啲比較偏灰少少嘅啲顏色去做一個搭配。明白。哇，出到嚟嘅效果好靚，但係再結合翻實際先啦，因為呢間房嘅話，你啱啱講到呢度係一個懸浮嘅一個電競台啦、書台嘅功能啦。呢度去到橫跨到嗰度，我冇見到台面有一條縫。係，佢係一塊整板嚟嘅。2米幾啊？呢度？2米，你差唔多2.4米、2.3米幾嘅。2.4米，咁時間耐咗，因為工作嘅時候或者你打機嘅時候，你個手肯定會壓住呢度，肯定唔驚彎嘅咩？變形咩？我哋其實有計算過呢個尺寸嘅一個橫跨數啦。咁大家會睇到我哋呢個位置其實係將成個櫃係插咗入去嘅，即係呢個位啦。所以佢嗰邊係會有少少嘅承托。佢嗰邊係已經頂住咗㗎啦。咁而家見到呢一個位置咧，咁我哋就真係都係用開一個即係都係承托。係啦。一個儲物櫃啦。咁即係懸空位係中間呢度咯。係，咁懸空位咧都唔細喎。係啊，咁我哋中間大家會見到其實都冇任何嘅支撐。咁我哋靠咩固定咧？咁就唔係靠佢板材自身嘅嗰個穩定性，係通過大家會見到有個牆面喺度。咁我哋會係將呢個櫃桶入邊嘅嗰塊板，即係把螺絲打到去你而家見到嘅呢個側邊嘅牆身度，通過一個點、2個點、3個點嘅一個位置去做一個3面嘅固定。所以佢嘅穩固性咧係相對嚟講係比較高嘅。OK， 好，明白。咁然之後我見到呢度係咪入邊預留咗插座啊？係啊，有蘇位。因為我哋而家其實就唔想話將啲蘇位咧擺喺上面，咁啲線其實到時其實會比較亂嘅。我覺得幾好喎！呢種設計咧，我係喺電視櫃見得比較多。係啊。書台我覺得係少嘅，我覺得唔錯喎，呢個都。咁呢邊咧就我哋當然啦，呢間係我哋嘅電競房，但係都配備咗一個即係瞓覺嘅功能啦。下翻床。係啦。明白。OK。咁呢度下翻床上邊係一個儲物櫃。係。
然之後呢度做咗風扇燈。其實好舒服㗎，呢個風扇燈我係特登去揀嘅，你會見到佢會同其他風扇燈唔一樣，佢係金屬㗎，佢有個金屬底座嘅。我見到佢係銀色嘅。係，佢係特登跟翻我哋呢啲所有嘅呢啲元素去做去揀嘅。即係包括我哋嘅燈具啦，同埋一啲軟裝都係要搭翻整個空間嘅色調。其實你會睇到呢樣嘢，你會覺得哇，佢係一個好得意嘅嘢，但係得意得嚟咧，佢係同我哋成個空間嘅元素係統一翻嘅。因為我覺得呢間房係好酷嘅，然之後我抬頭望一下咧，我就覺得呢個風扇燈，咦幾 cute 喎。係啊，但係你講完之後，哦原來有呼應嘅。冇錯，你好似啱啱你睇過女女房啦，咁佢係偏即係可能即係居家少少，偏原木少少，但係呢個咧就係用金屬加啲深胡桃嘅一種感覺去襯翻。我覺得唔錯，幾好幾好。OK， 我哋繼續呢邊嘅話咧，玻璃門呢度咧係做咗一個平嘅，平嘅一個把手，內嵌嘅把手。係啦，內嵌把手。咁我哋打開睇睇。呢個玻璃係選咗灰玻喎，特登仲。係啊，灰玻璃㗎。都係為咗話成個空間感嘅嗰個。因為你用白玻嘅話咧，反而我覺得係出唔到嗰種效果，但係你用黑玻嘅話就太過即係黑啦。咁我哋就取中用翻啲高級少少嘅一啲灰玻。其實依家好多客戶屋企都會去做玻璃展示櫃啦。咁玻璃選用乜嘢材質，即係咩顏色？啱啱講嘅青玻啊、灰玻啊、黑玻啊，其實係咪都會視乎客戶佢放啲咩裝飾品，或者係放喺邊個空間？其實主要係睇翻個成個空間嘅色系，睇色系。就好似你會睇到等陣我哋主人房嘅色系，但係我哋就會用灰玻，我哋用嘅係其他嘅玻璃。好，我哋依家帶大家去睇睇。好啦，最後尾帶大家去參觀一下主人房啦。哇，主人房空間好大。係啊，因為我哋其實就係想追求翻，即係唔係攞嚟做展示啦，即係攞嚟居家。即係空間感。係啦，咁我哋其實會捨棄咗好多嘅一啲書台啦，因為我哋有書房。咁其實大家都睇到，連梳妝台其實我哋都係將佢捨棄。係啊，因為其實我哋有咁一個廁所喺度。咁我哋梳妝嘅一啲功能咧，可能會向呢個即係呢個廁所去解決嘅。佢可以解決。咁反而咧就係可能利用咗飄窗少少位置去做咗我哋嘅一個展示櫃。係做開啲裝飾嘅展示櫃，而且都係啱啱大家睇到嘅床 pan 嘅一個，即係統一翻啦成個空間。咁佢呢個色咧就係會深翻少少，會跟翻我哋客廳嗰隻色嘅色一樣。你而家講咗之後咧，我就覺得係有少少唔同嘅。咁其實會睇到嗱，都係一個床 pan 嘅問題。咁喺呢啲咧，都係我哋前期設計規劃嘅時候咧，就已經係注意到啊。真係唔會擋喎。係啊，即係其實大家尺寸係唔會呃人嘅。明白。咁然之後配咗兩盞壁燈。咁大家會睇到嗱，呢個就係啊，其實依家就會比較相對嚟講係少啲嘅。係啊，依家比較少見，因為平時都話衣櫃嘅話咧，通常會做一個平開嘅一個形式啦，掩門佢係會更加好用啲噶嘛，密封性又強啲噶嘛。係啊，但係點解要做趟門？都有兩個原因啦。第一個係你會見到，如果用玻璃嘅平開門咧，咁我哋個玻璃嘅展開面積其實係做唔到咁大塊。即係可能要分4塊。係，你會見到可能有個邊框啦，有個邊框啦，有個邊框啦。咁可能就一塊玻璃，至少都要分2塊啦。咁我哋其實而家就係想一塊玻璃令到佢更加去通透，因為嗱都係大家講嗰句，通過一啲少少嘅元素去將成個空間留白。空間留白呢個就叫做即係就係通過材料嘅留白。明白。減少佢嘅邊框。明白。咁好似啱啱去翻我哋講玻璃嘅形式，咁呢個就唔係灰玻璃嘅。亦都唔係茶玻，係啦。咁點解會茶玻咧？咁真係好似即係對翻啱啱嗰句啦，跟翻你空間嘅一個色系。因為呢隻茶玻其實同我哋嘅呢隻胡桃木色係可以搭得到嘅。係，就係一個色系，睇起身就冇咁即係衝啦，冇咁突然之間唔會跳咗出嚟。係啦，係一個比較和諧嘅色嚟嘅。好整齊啊！呢三個得。咁大家都會其實會睇到點解左手邊度就冇去做一個玻璃嘅？我知。因為呢個床頭係啊，冇錯，佢有一個床頭嘅形式，即係你冇理由即係瞓喺度，跟住你企嘅玻璃，係啊，個玻璃又嚇親自己嘅真係。係啊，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細節點嚟嘅，真係唔需要做到成塊，即係唔需要做到成組櫃都係玻璃。而且我哋喺呢個位置，我哋都試過幾個版本嘅，咩意思咧？其實呢一嚿咧，我哋開頭規劃嘅時候咧係木色嘅，咁我就會覺得，其實做完個效果之後咧，佢其實都靚。但係我覺得好重咗啲，咁我就試咗幾個之後咧，我都係通過一個白色即係留白嘅一種形式，令到佢將即係呢個位置就唔係一個壓抑點，而係一個好舒服嘅一個關係。明，因為如果你做咗一個深色咧木色咁樣跳咗過嚟，可能我瞓覺嘅時候我會覺得有埲牆壓住我哋。而且從視覺上去睇，你會見到呢度木色，呢度一排木色，呢度有一嚿木色嘅情況下咧，我覺得係又多咗少少啦。明白。
所以都係真係回歸翻嗰句啦 ，less is more。我覺得出到嚟嘅效果係真係舒服嘅。咁然之後，天花有冇重新去做過？有啊，其實都係去見到呢一排嘅天花咧，衣櫃上面呢一段，呢一個係之前物業交付有嘅，但係佢當時交付嘅時候咧，就個燈係冇呢個燈光效果嘅。哦，即係冇燈帶，但係佢有呢個天花。係啦，咁我哋後面就重新將佢做翻嗰個造型，從呢一個位置一直圓到去床頭嘅位置，都做開一個主燈源嘅一個方式。平時嘅話咧，我哋基本上晚上開燈咧，就通過呢啲燈係啦，即係我哋講嘅呢啲燈槽嘅燈去作為一個氛圍感嘅。明白。Lisa， 我又問翻一個好多客戶朋友仔問我嘅問題啦，就係無主燈，其實我哋講客廳係講得比較多啦。係。但係去到睡房嘅時候，呢盞燈究竟係推薦一啲吸頂燈好啊，定係斗膽燈，定係點樣去做佢？有冇一啲更加好嘅專業意見可以提供到俾我觀眾朋友咧？因為呢一樣嘢咧，就因為主人房，大家顧名思義一定係俾我哋嘅主人家去瞓㗎啦。咁更多嘅用咩燈，其實我哋會更加去配合翻業主一個生活習慣。即係用家嘅一個冇錯習慣。咁大家會其實睇到呢一個睇真係一個我哋見到嘅吸頂燈，但係其實佢係帶功能嘅。佢係打一個風扇功能嘅，係嗰啲無熱風扇嚟嘅。無熱風扇燈。係啦。所以佢係具備咗一種即係因為我哋見到冷氣開喺度啦，咁有時冷氣吹嘅時候，可能就仲爭啲意思。咁佢匹配翻一個我哋講嘅呢啲功能燈，咁可能就會令到佢哋嘅舒適感會更加好啦。明白。咁都係嗰句啦。咁有啲咩建議啊？建議嘅話，咁我哋會揀翻幾樣方式啦。好似你一見到啲吸頂燈，佢一定係我哋講佢嘅照明範圍咧，一定係比我哋普通嘅係啦，一定去廣好多。但係因為佢嘅燈比較廣，所以佢做唔到我哋嗰種好有氛圍嘅嗰種焦點感。係啦。咁如果你係想做啲比較展示類型嘅焦點感咧，咁我哋可以推薦更多嘅，好似嗰啲明裝射燈又好啊，或者好似啱啱講啲斗膽燈啊，都係可以嘅。就係局部去做咯。係啦，就通過局部形式，即係可能只會射，即係當然唔係射床頭啊，即係可能會射喺啲床尾啊，或者射最多就係床中間啊，咁樣去作為一個焦點。明白，因為我覺得呢個見仁見智吧，真係睇大家嘅生活習慣嘅。好似有啲客戶咧，佢翻到屋企，雖然佢會裝呢盞燈，但係可能佢嘅用嘅頻率好低嘅。咁因為多數入到房其實都瞓覺啦，玩下手機，咁可能咧只需要其他嘅輔助光源會足夠。其實你會睇到依家你入到呢間房之後咧，你試諗下，其實真正嘅一個使用嘅一個感覺係會點咧？嗱，你一定會可能連呢個燈槽嘅燈都唔會開。兩盞壁燈加床頭。係啦，因為呢個壁燈咧，仲要係分開㗎。即係佢就唔係話一關就一齊關，一開一齊開。佢係有一個算係閱讀燈嘅一個功能。即係可能男主人瞓呢邊，咁我去單獨用呢一個燈；咁女主人咁樣單獨用我個燈。明白。係啦。所以我覺得呢樣嘢真係考到我啦。但按照大家嘅一個生活習慣啦。好啦，咁今日 Chris 啦就帶我哋參觀咗由佢主案設計嘅呢套恒裕江山匯嘅單位啦。咁我又想問翻 Chris 你啦。咁你對於自己嘅呢套作品啦，由前期嘅設計圖紙到依家嘅完美落地，你自己打幾多分呢？我自己會打至少90分以上嘅都。90分以上，我以為你會講100分添。100分就可能有啲自誇啦，但係真係實際嘅，因為喺呢個單位度都付出咗好多嘅心血同埋時間嘅，咁亦都係同我哋業主朋友都進行咗好多次嘅交流，即係佢都俾到好多嘅一啲建議，係啦，咁呢個業主朋友都係即係有一定嘅我哋講好好嘅一個審美嘅，係啦，咁大家見我其實好多掛畫呢啲咧都係佢自己答嘅啱，傾偈，係啦，所以我即係都從佢身上學到好多嘢。冇錯。其實我覺得啦，每一套完美嘅作品落地咧，都離唔開業主啦，離唔開設計師嘅。咁因為大家畢竟要有一個良好深化嘅一個溝通咧，先至可以做到咁完美嘅一套單位落地。咁當然啦 ，Chris 啱啱講咗啦，佢自己評價係90分啦，咁證明即係仲有優化嘅空間啦。冇錯，咁仲有啲可能啲細節嘅位置，咁我哋都會再去通過一啲其他嘅方法啊，去優化翻佢，去完善翻佢嘅。係啦，咁未來啦，相信 Chris 亦都會帶更多啦、更好、更加多元化嘅一啲產品啦，去展示俾大家嘅。咁 Chris 評價就9分啦，唔知鏡頭前面觀眾朋友，你哋睇完今期嘅影片，你嘅評價又係幾多分呢？歡迎喺評論區留言話翻俾天娜知下。如果鏡頭前面嘅觀眾朋友啦，同樣都係買咗大灣區嘅物業，歡迎撥打右上方嘅電話號碼聯繫我哋。唔知揾邊位設計師，或者想揾 Chris 去負責你套單位嘅設計嘅話，亦都可以揾翻天娜。咁天娜咧，亦都會按照翻你嘅個人需求啦，甚至乎你中意嘅風格，同你匹配適合你嘅設計師㗎。好啦，今集嘅內容就分享到呢度啦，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
你理想中嘅家係承載生活嘅容器，定係獨一無二嘅藝術？嚴選一線品牌，源頭工廠直發，專業施工團隊全程把控，每一道工序都精益求精，從量房設計到整裝交付，告別兩地奔波裝修嘅噩夢，5000個家庭嘅共同選擇，讓每個家都成為值得收藏嘅作品。專屬服務熱線：63684447。